8月27號，吳浩軒喺度彈，睇下點樣彈啊？點樣彈？哎呀，再嚟，哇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哎呀，再嚟，嘿，哇，好犀利啊！隻女仔嚟真係跌啊！呢隻真係拱橋啊！呢隻拱橋拱得幾正嘅，跌，好啊，埋翻落跌啊！行埋啲先，行埋啲，係啦。OK， 再嚟，點樣彈㗎你？係啊。笑你碌地啊！真係。睇住冚頭啦，埋去撞埋頭㗎啦。冚頭啊！冚頭頭啊！冚頭頭。